Beavis 你好。Hello，Kenneth 你好啊。好啊，嗱，咁今日啦就當然啦，有唔同嘅個股咧，就等阿 Beavis 咧去同大家去詳細講解下啦。咁在此之前咧，梗係要睇下今日嘅港股狀況啦。港股咧又去翻咧之前呢一啲重要嘅阻力位置喎。咁慢慢其實攀升咧，而家都去翻23,000幾，接近24,000啦。咁但係去到23,000，今日係23,900左右，係咪？係啦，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又現翻阻力，好明顯咧，係咪一個好似感覺小雙頂嘅狀況出現咧？咁Beavis 又點睇港股而家即係去到呢一個關鍵水平啦？有冇啲乜嘢後續大家係要注意嘅咧？係啦，咁講真就你話睇翻港股啦，呢一個禮拜其實你見到個市場係唔算好多消息嘅，咁但係你都見到港股都好似叫慢慢爬咗上去，而家呢個阻力位啦。咁當然啦，咁你話係咪形成咗呢個小雙頂就真係即係今日先上翻去呢個位啫？係咪阻力咧？咁就可能即係要望埋聽日或者下個禮拜初嘅市況，望多幾日啦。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從而家去睇啦，的而且確我自己就會覺得今次呢個24,000嘅阻力破唔破到咧？咁我自己就覺得好似個市場一略差咗一啲催化劑或者好消息啦，係啦，你見個市其實即係第一季嘅業績完咗之後咧，你見到成個即係港股 market 其實唔算好多消息嘅。譬如你話好似中國經濟數據而家譬如你話都叫做未咁快公佈啦，即係通常3頭馬車就月中啦，係啦，跟住你見到政策嘅消息冇乜啦，係啦，咁呢個都正常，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即係其實中美嗰邊關於貿易嘅消息啦，咁而家個對等關稅暫緩咗，咁嚟緊你話再傾，我相信都未必係即係6月份嘅事，即係可能7月8月嘅事啦，係啦，咁所以而家基本上我覺得中央嗰度亦都你暫緩咗，其實佢又好似唔係好急需要出一啲政策落台喎，係啦，咁即係又冇乜消息啦，跟住業績期又過埋啦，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而家呢個情況就係港股似乎都個指數上慢慢攀升啦，咁但係你亦都係見到啦，成交其實都係咁上下，即係2000零億左右，唔見話有啲咩好突破嘅成交，不過就見到叫做好多唔同嘅叫做股份啦，叫做即係你會近期都見到，即係好多未炒過，即係已經好耐未炒過嘅一啲股份啦，都叫做有一啲資金去追捧，即係你見到好似個市場就大家而家又好似冇乜主題可能會唔會揀翻啲好耐未出過街嘅名，咁就炒下咧。咁當然啦，即係近期大家即係都會成日留意到啦，即係譬如港股今年有幾隻好勁嘅股份，即係譬如好似泡泡瑪達、老鋪黃金，跟住或者蜜雪集團就繼續炒咁可能有啲高位有啲調整咁，但係叫做嗰呢一類嘅新型消費股就似乎即係都幾受市場追捧咁樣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嚟緊你話港股即係你話我相信咧，即係譬如你話今日叫做再向上突破咗啦，咁我覺得短期啦，咁你話睇翻嗰個阻力，即係你話可能下面可能睇翻23,500，即係10天線嗰個位置度啦，係啦，之後下面嘅阻力啦。咁當然即係你話，如果你話今次即係有機會即係衝到上24,000呢個大關的話啦，咁我相信上面都真係可以即係叫做睇翻，即係叫做上一次個高位咯，24,800啦，係啦。好啊。咁大家咧即係都繼續即係留意住啦。咁但係都預計住可能喺呢一個時段入邊都係比較淡靜少少，未必有太多嘅催化劑住。咁都可能要再觀望1-2日睇下個走勢。可能係咪反而真係突破咗啦，先至再去即係睇高一線咧？係啦，當然啦，即係而家即係都真係喺個關鍵位嗰度。咁即係你話我諗值得留意嘅就係、即係你睇下佢，即係投資者可留意下就話，如果佢真係有機會突破啦，個成交有冇啲向上增加嘅一個動力喺度咧？定係其實突破完之後，跟住個成交又縮翻咧？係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因為始終我相信即係你話港股去到24,000呢啲位，我相信亦都有一啲投資者啦會選擇去停波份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到時要再望下即係個成交量嘅變化啦，係啊，睇下會唔會係其實
個市場似乎真係對港股有信心，定係純粹話我嘅高咗指數我就走佬啦，係啦，咁啊大家要再留意下嘅，我覺得。好啊，嗱咁焦點個股上面啦，咁啊今日咧都想睇下，即係其中一隻名創優品啊。頭先你都提過話，近期熱炒都係啲 PopMart 啊，等等呢啲啦。咁其實咧 Miniso 咧同 PopMart 咧嘅即係嗰個話題性有啲相似啦，都係有啲 IP 啊，都係大家熱愛嘅公仔啦。咁啊呢一隻啦，而家咧其實就見到話安排子公司咧，亦都會再喺香港上市嘅分拆出嚟。咁想睇下嚟緊啦，即係 PopMart 呢一個嘅走勢，會唔會係繼續可以再下一城咧？係 Miniso 啊，唔係 PopMart。太掛住 PopMart，Miniso 係啦。係啦，咁嗱或者咁樣講啦，即係你話。近期的而且確啦，即係大家成日聽到一啲比較新啲嘅字眼，新型消費啦、IP 產業啦、情緒價值啦，係啦，呢類型嘅股份，即係近期似乎都真係幾受市場追捧嘅，即係同埋咧，即係盲考係令人有種期待感同興奮感啊！係啊，即係你見到幅圖都興奮啦。係啊，呢個泡泡瑪特。係啦，咁當然即係你話近排除咗泡泡瑪特之外啦，即係頭先都提過啦，其實仲有隻都係有好多 IP 嘅布魯可啦，咁其實近期都係叫做繼續 keep 住破頂，咁當然即係 PopMart 係更加犀利啦，咁布魯可都 OK 啦。其實咧，如果大家係有買開 PopMart 咧，再買埋佢啲股票咧，唔對沖翻，即係我消費完喺呢度賺翻，消費完喺呢度賺翻。咁睇嚟呢個我都覺得左手交右手喎，幾好喎。係啦，即係明明我喺呢度消費，咁然後又喺呢度買翻，又賺翻錢，幾好。係啦，咁啊當然啦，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不過你唔好話我成日都見到啲人咧係你話嗰個買完 PopMart 嘅股票，跟住再買翻啲盲盒，你話係咪抵消到嗰件事咧？我又覺得未必啊。你見到咧 PopMart 你去買嘢成日排隊咧，你時間都係錢嚟㗎嘛，我覺得係抵消唔。即係好難抵消晒嘅，我又覺得係啦。同埋可能你如果真係中意嗰啲，又要炒價咧。係啦，跟住係啦，就可能都可能係啦，未必可能逼even到。係啦，咁講翻名創優品啦，咁當然佢都係一隻即係都係即係 IP 產業嘅一間公司啦，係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個走勢好明顯同布魯可或者甚至係泡泡瑪特係。即係有啲差好遠啦，係啦。咁當然其實你話之前其實我都幾中意名創優品呢間公司，即係喺泡泡瑪特同埋即係布魯可未上之前啦。咁我覺得佢都即係幾叫做個概念就佢比較獨特啲。咁而家就唔算好獨特啦，係啦。咁但係同埋另外一方面，即係我會覺得啦，大家可能喺個 IP 嗰度個培養上面都有啲分別。即係你見到啦，其實名創優品咧。佢而家你見到鋪頭大部分賣緊嘅，即係都可能講緊係Pokemon 啊、Marvel 啊，或者係 JIKAWA 啊，咁呢啲可能係已經係成咗名嘅 IP 啦，係啦。咁但係你見到即係我覺得泡泡瑪特比較特別啲嘅就係佢而家手頭上嘅賣 IP，即係本身可能都係一啲唔係好出名嘅一啲designer 設計啊，咁後尾即係透過即係泡泡瑪特做嘅一啲營銷啊，令到佢即係Labubu可能好出名咁樣啦。咁但係可能你名創優品本身即係我覺得最大分別就係可能本身即係名創優品係已經買到一啲成咗名嘅 IP 翻嚟。咁當然啦，你買一啲成咗名嘅 IP 翻嚟，咁當然個 cost 係好高嘅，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你近期即係當然頭先成日講啦，話呢啲 IP 產業或者一啲情緒價值嘅消費股好勁，咁點解即係名創優品每個價都係好似即係好落後咁樣啦？咁我諗首先都可能要解釋下，就係你見到呢度即係有個即係叫做好大嘅下跌裂口啦。因為當其時即係公司就叫做即係我相信就係炒到咁長下之後啦，點知第一季出嚟個業績，即係大家會覺得佢有少少滑咗條路嘅，係啦。即係你見到嗰個收入仍然有一個接近20%嘅增長，講緊第一季啦。咁但係嗰個經調整利潤就跌咗嘅，係啦。咁我諗呢個都幾令市場失望啦。咁但係即係我相信，即係我諗個原因係點解個收入仲係雙位數，但係嗰個利潤即係會跌咗落嚟咧？咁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即係名創優品頭先講過啦，可能佢啲 IP 個 cost 都相對比較高一啲嘅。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咧，名創優品開店嘅速度亦都係非常之保持一個非常之快啦，不論係大陸或者海外嘅市場啦。咁呢個亦都令到公司即係可能係嗰個租金或者係一個你開間新鋪要裝修各方面個 cost 係非常之大嘅，
係啦，咁我諗主要就係呢兩個原因令到即係第一季嗰個收入增長，但係盈利下跌啦。咁但係你見到嗰個毛利率啦，仍然係有一個提升嘅，係啦。咁同埋即係你話，如果你話純粹從呢個收入去分佈去睇啦，你見到本身名創優品大陸都有一個高單位數增長，海外有3成嘅增長，而啱啱即係 Kenneth 提過啦，即係佢個 top toy 話想拆出嚟嗰嚿啦，話超勁，第一季嗰個收入增長係6成嘅，係啦，咁啊都係非常之快嘅增長啦，的而且確係。咁我諗嚟緊即係你話咁名創優品其實有冇得追翻啲落後咧？我諗嚟緊其實就要睇下公司即係喺個營運上，我覺得有幾方面可以留意下嘅。咁其實名創優品號似乎亦都係希望開始啦，即係有一啲自己嘅 IP 出嚟嘅，係啦，呢樣第一樣啦。咁當然啦，自己 IP 出嚟。名創優品有自己 IP。佢開始想做呢樣嘢，係啦，佢見到泡泡瑪特，咦，其實似乎我想睇下佢設計咗啲咩出嚟。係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即係似乎佢都想行呢個路線嘅。咁同埋第二方面就係話，嚟緊即係譬如喺一啲店鋪，即係你啲店鋪開得咁快啦，咁啊其實你實有一啲低效嘅店鋪，即係你會唔會即係你適時將一啲店鋪做一啲調整咧？咁同埋即係我諗第三方面啦，就係話而家我諗即係其實名創優品佢都開始即係叫做開一種叫做新打造嘅一個即係新嘅店啦，即係大家都知，即係平時嗰啲店都係淨係賣下盲盒啊，或者賣下生活品咁樣嗰啲啦。咁佢而家就話即係開條新啦，就係 Miniso Land 啦。咁就話希望喺鋪頭入邊有多啲互動嘅一啲場景啊，即係各方面，即係可能即係令有打卡位，係啦，可能有打卡位啊，即係各方面啊，或者係可能係有一啲叫做快閃嘅活動嘅，係啦，利用一啲 IP 咁啊，睇下即係。呢個會唔會即係令到即係叫做即係公司嗰個即係可能嗰個門店顧客對於門體驗會好啲啦。咁同埋另一方面，究竟即係叫做嗱 Miniso 其實大家都知啦，你而家行一間鋪頭，佢大部分可能賣盲盒佢都有啦，日用品咁嗰啲啦。咁嚟緊會唔會佢可能利用佢而家手頭上嘅 IP，可能係做多啲唔同嘅產品，或者係會唔會話好似泡泡瑪特咁？話整個即係叫做佢而家好似佢想開啲咩pop up 嘅樂園咁樣噶嘛，係啦。咁會唔會有呢啲其他嘅消費場景係等啲消費者落搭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比較重要，即係話嗱手頭上嘅 IP 就你買咗翻嚟啦，咁係咪淨係喺鋪頭度賣一啲產品咧？即係會唔會有啲新嘅方向去令到消費者願意投放金錢咧？我諗呢個係對於即係呢個 IP 產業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講翻個股價啦，咁啱啱有個分拆消息，咁啊當然個股價即係呢兩日都彈翻起嘅，係啦。咁但係嚟緊即係你話要持續彈的話，我相信即係可能即係要俾即係叫做投資者見到，即係你可能會唔會有啲營運上嘅轉變咧？創新上或者係嗰個業務模式有一多啲嘅創新或者多啲嘅收入渠道咧，我諗呢個係比較重要啲嘅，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偏向覺得啦，即係其實我會覺得，譬如你話名創優品，即係無論問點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其實佢落翻嚟30幾蚊呢啲位啦，咁我相信都可以即係試下即係去即係收集下啦，即係。係啦，咁啊一來就可能博佢嚟緊，可能個業務個營運上有啲轉變啦。咁二來亦都係即係當泡泡瑪特或者係即係其他布魯可呢啲股份，炒到咁上下，會唔會有啲資金走落去追翻佢一啲落後咧？咁我都覺得唔出奇嘅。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其實30零蚊呢啲位都幾有直播空間。係幾有直播空間咯，好嗱，咁啊名創優品上面有直播空間啦。咁另外咧呢隻咧就可以純粹提一提啦，就係哇呢隻老婆黃薑，我見你啱啱提咗啊嘛。咁哇佢咧今年其實去到即係上市啦，去到而家嗰個升幅又係非常之誇張嘅喎。係啊，咁啊如果呢一啲嗱明明大家講話消費又降級啊，即係又話消費呢樣又唔好，嗰樣又好似即係內地嗰邊又話經濟又唔好。喂，但係老婆黃金呢一類型嘅消費咧，又反而即係大家好明顯見到股價上面個表現就直接出色喎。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老婆黃金佢當然佢其實佢嗰個 concept 其實都係有啲即係叫做咩古法黃金啊，即係各方面啊咁嗰啲，即係佢唔係一啲可能即係傳統嘅一啲金飾鋪咁樣啦。咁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
你話而家內地個消費係咪好差？我覺得即係都唔係話特別好，但係你有啲有堅力嘅嘢咧，都有人值得去花錢嘅。即係我成日講，即係覺得。即係譬如你話可能 Labubu 嗰啲，你有帶到俾一啲情緒價值嘅，即係你唔係淨係消費買咗嚿嘢啦，買完之後你真係好開心嘅，係啦。喂，我買有金喎，有金點都開心啊！係啦，即係 kind of 啦。咁當然啦，你話老鋪王咁，我覺得佢嘅定位就你唔可以同一啲譬如即係傳統嗰啲周大福嗰啲比較，即係嗰啲可能就係買啲傳統嘅首飾咁各方面啦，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都即係順便即係我都會覺得，雖然你話近排見到譬如可能老鋪黃金啊、普豐華德啊，或者係即係蜜雪呢啲股份都升得好勁，即係 keep 住破頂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你話投資者，你話喺低位即係已經係即係儲咗一輪貨嘅話，咁我都會覺得譬如你話趁而家即係你話會唔會趁佢喺度高位開始有啲調整啦，咁都即係出緊部分嘅貨咧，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可以考慮下嘅，係啦。好，咁即係呢個大家都可以繼續考慮啦。好，另外咧就係今日嚟講啦，好似仲有隻比亞迪電子，係啦，係啦。咁都係可以即係同大家去講解一下，因為咧嗱，今日咧你話比亞迪電子咧，咁開始慢慢咧又已經即係升翻3個交易日啦，咁都想睇下咧近期啦比亞迪電子嘅走勢，係啦。同埋有乜嘢消息Beavis 想同大家講你？咁或者咁樣講啦，今日就唔係淨係比亞迪電子反彈嘅，其實你見到譬如2382啦，手機設備股係啦，手機設備股啦，其實都真係彈翻上嚟嘅。咁當然啦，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仲有1415係。高偉電子係啦，高偉電子今日其實仲犀利，應該話成個嘅叫做手機設備股，其實今日都有個反彈。咁當然大家知道係啦，2018睇下2018，睇埋2018啦。都係彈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大家都會知道，今年即係手機設備股嚟講，其實都算係一個我即係覺得係一個跑輸大市嘅行業啦，係啦。咁最主要係因為即係我相信個關稅個影響係比較大一啲嘅，係啦。即係大家都會見到就話個關稅即係出咗個關稅，即係嚟緊你話尤其是針對一啲電子消費產品，即係智能手機啊或者各方面嗰個關稅啦。即係而家特朗普似乎就仍然係計劃當中，或者嚟緊唔知佢會將嗰個著墨點會擺喺啲，即係你話譬如會唔會蘋果公司佢真係如果一啲唔係美國生產嘅手機就要收關稅咧？咁我諗呢個即係唔多唔少都會對於即係消費者嘅情緒啊，或者係嗰個成本嘅轉移，或者係對於即係可能一啲手機設備商嘅一啲盈利能力，即係唔多唔少都會有影響嘅。咁只不過而家仲係一個不確定性啦，係啦。咁所以你都會見到近期手機設備股係真係走得好弱嘅。咁點解今日就突然間即係話啲手機設備股彈翻轉頭咧？咁最主要個原因就因為華為啦同埋蘋果公司啦嚟緊，即係應該嚟緊即係1個禮拜之內啦。咁兩間公司都會有一個產品發佈會嘅，係啦。咁叫做令到叫做成個行業即係有個消息炒下咁樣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啦。而家你話嚟緊，如果真係有個關稅，即係針對啲手機或者智能嘅一啲設備嘅話啦，咁我相信即係點都會對於嗰個出貨量係有一個負面嘅影響嘅，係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啦，咁我自己點解特別會提比亞迪電子啦？因為當然大家都知，即係而家比亞迪電子即係組裝業務仍然係佢個核心業務啦。咁但係你都知，呢幾年佢已經即係叫做跨界地去咗，即係幫比亞迪生產一啲叫做新能源車上面嘅一啲即係硬件啦。咁同埋亦都有同英偉達嗰啲公司合作，做一啲嘅 AI 嘅伺服器啦，即係數據中心入邊嗰啲啦。咁亦都係同緊一啲現有嘅廠商，可能係小米嗰啲，即係做一啲智能嘅家電嘅產品咁樣啦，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即係你話比亞迪電子啦，你話而家我唔會當佢係一隻好純
淨嘅一個手機設備股啦，而家亦都加咗一啲新能源車啊，或者一啲 AI 嘅元素入邊，AI 硬件嘅元素啦。咁所以我相信就話佢原先嗰個手機設備嗰個業務應該對公司嗰個佔比啊，或者未來嗰個影響咧，係應該會越嚟越低嘅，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咁同埋我亦都會覺得啦，叫做趁而家個股價去到一個比較低迷嘅時候，即係本身我覺得比亞迪電子係一隻都實力幾強嘅一個OEM 嚟嘅，係啦。咁所以話趁而家即係你話我有關稅消息去到30蚊邊呢啲位，仲唔入貨等幾時咧？係啦。咁或者係當然啦，我自己都會覺得即係你話公司咁，譬如你話個買入價咁，我自己覺得。其實30蚊邊，即係我覺得30至32呢啲位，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即係都係一個值得吸納嘅位啦，係啦。咁你話要再去翻咩20幾蚊嗰啲，我覺得呢啲就難啲啊。所以我覺得呢啲位，除非你突然間可能個市真係要喐得好犀利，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呢個板塊。即係你話其實都唔使多啊，即係你話上翻去呢啲可能係。即係200天線呢啲位，其實即係你話37呢啲位，其實可能個 return 可能都有接近10零20%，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可以留意下啦。好。咁啊呢隻咧就大家就可以繼續留意啦。咁而家呢個位置其實都係個好值得去吸納嘅位置。咁大家又可以根據自己咧嘅投資部署啊，或者係一啲即係風險管理啊等等咧，去再作出部署啦。咁都想睇下 Beavis 今日有冇其他嘅個股或者其他嘅資料想同大家補充嘅？暫時冇啦。好啊，唔該晒 Beavis。咁我哋下次嘅進擊投資今日再同大家見面。不過咧都要問翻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咁今日講嘅股票咧，咁我自己個人就冇持有嘅，咁但係普普馬特咧就我公司客戶有持有啦，咁就可能隨時作出買賣嘅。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OK，好，拜拜。